Amber， 美雪，係精神幾好喎。我知你肝炎咧好得七七八八，就快可以出院，所以特登嚟恭喜你。係咩？醫生冇話我可以咁快出院喎。其實你同阿 Ben 之前嘅事咧，我都聽過，所以我唔介意同阿 Ben 一齊去陪你、照顧你。但係我覺得有啲嘢好似越嚟越有問題喎。我唔知你講咩喎？你覺得我有問題，你可以唔使理我。你唔需要其他人理，係因為你嘅目標係阿 Ben。你不斷用唔同嘅方法，令自己出現唔同嘅病徵，然後留院。我估因為你係未放低到阿 Ben， 你想留住佢照顧你。但我係一個專業嘅醫生，我有責任揾出你真正嘅病因嚟醫好你㗎。你點講？我冇整病自己，我身體真係有病。我痛，發生咩事啊？冇事，我想同病人傾幾句啫。你之所以有痙攣，係因為你冇食到你應該要食嘅抗老延後胃藥，仲專登食咗導致痙攣嘅 Isoniazid。你胰島素急速上升，極大可能係因為你幫自己打針，令到胰島素上升。仲有你有肝炎，係因為你食咗大量嘅魚油丸。我知你讀過醫，有大量嘅醫學常識，但唔等於你可以呃到全世界。你收聲啦！我冇整病自己啊！我真係有病，我真係有病啊 Amber， 你聽我講，你真係病，但係唔係身體嘅病，係心理病，係莫塞辛先蟲。唔係啊，唔係，你走啊！我唔想見到你，你叫佢走，你叫佢走啊！我唔想見到佢。你驚啫嘛？你驚我搶咗阿 Ben， 所以你亂講，你屈我。我冷靜啲，我唔想見到佢，你叫佢走，你叫佢走，你叫佢走，我冇病，我冇整病自己，我冇做嘢啊，我冇整病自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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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唔好等啦，話唔定阿 Ben 通宵留喺醫院陪阿 Amber 咧。我都冇話等佢。你咁樣逼阿 Amber 埋死過，當面拆穿佢嘅 Munchausen syndrome，佢係梗係驚自己俾醫院拚走，所以狗急跳牆。見到啲痙攣藥，仲唔係咁食咩？不過多多聽話過，等佢肝炎好翻之後，佢就一定要出院。得翻阿 Ben 一個人信佢，唔係自己整病自己嘅。咁佢係梗係攬住佢啦。不過咁。阿 Ben 咁對你，一定有佢嘅用意嘅。我都話我冇嘢咯。其實我挖得個氹俾佢踩，我都預咗呢個後果。放心啦，女巫一定會現真身嘅。我撐你。我都係瞓先啦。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？我等緊你鬧我。我好清楚你嘅性格，一日未達到目的，你都係唔會放棄。而且我講過，我唔希望俾 Amber 影響到我同你之間嘅感情。
咁即係你覺得我做得唔啱，所以你先至唔想同我做，係咪？你係想 Amber 俾人趕出醫院做傻事，搞到冇命，定還是佢第日真係有病都冇醫院肯再收佢，要佢自己等死啊？我一直叫你唔好查，係咪我一早已經知道佢嘅病？咦，多得啦，乜你喺度啊？咁唔使我 S 個凌小姐過去內科啦。等我嚟得啦。唔該晒。唔該你。OK， 行得未？阿 Ben 啊，我個樣會唔會好攰啊？冇嘢，幾好啊！都係唔好，我搽翻啲潤唇膏好啲。我幫你揾。唔係呢個啊，紅色嗰個。食咁多藥嘅？冇啊，有啲減肥藥，有啲平安藥啫嘛，唔使攞啦，行啦。我一直以為你覺得內疚，先至唔想喺佢病嘅時候再 hurt 佢，先至會有咁唔理智嘅想法。原來一早知道佢扮病，你都唔出聲，仲要我一次又一次咁提出證據證明佢係有病嘅，你都要繼續去縱容佢。你咁樣做好自私，你浪費緊醫院嘅資源，你唔係幫緊佢，你害緊佢，你知唔知啊？或者你講得啱，站在醫院嘅立場，又或者係一個專業醫生嘅角度，係唔應該縱容病人咁樣做。但係作為朋友嘅我更加唔想睇到佢趕出醫院，等佢自生自滅。總之，我一日留喺佢醫院，我就有方法醫好佢。你仲係唔明？佢唔係身體有事，佢係心理有事啊！佢係應該接受精神科同埋心理嘅治療。就算劉秉燦你不顧一切好細心咁照顧佢嘅話，你都唔可以醫好佢㗎。咁唔通你不斷咁刺激佢，甚至揾樣去試佢，咁就可以醫好佢啊？我只不過想盡快醫生應該有嘅責任啫。OK， 咁咪代表咗我同你醫治病人嘅方法唔同咯。我一直冇期望你認同我，不過我好多謝你，一直以嚟咁包容我。Sorry 啊，我諗我嘅包容已經去到頂點。我諗我哋要冷靜，分開一下。好。佢哋上嚟飲下嘢，傾下偈就走噶啦。你中意做咩做咩，我會搬翻屋企。美雪佢係我師傅，我點都企喺佢嗰邊噶啦。我都撐美雪啊！作為一個醫生，點可以縱容病人扮病㗎？所以話你哋啲女仔啊，婦人之見，美雪根本就係唔妥 Amber 嚟搶下 Ben，所以先責行過馬。美雪都唔係啲咁嘅人。我都覺得美雪佢只係盡醫生本分，不過阿 Ben 佢亦錯唔晒喎。佢咁為 Amber 着想，可能真係有佢嘅方法去幫到 Amber 咧。喂，唔好咁樣望住我啊！咁我就中立嘅。咁佢哋兩個立場唔同，方法自然都唔同噶啦。一個係理性行事，一個感性出發。死啦！而家美雪要搬翻屋企，佢哋兩個會唔會搞到好僵㗎？計我話咧，冷戰嘅下一步通常都會係分手。如果你同佢吹水揾唔到佢痙攣嘅病因，我可以帶佢睇其他醫生嘅。你真係質疑緊我嘅能力？你應該理智啲，認清個事實，對症下藥，叫佢接受心理治療。點解你唔可以體諒同憐憫一個受緊苦嘅病人啫？咁咪代表咗我同你醫治病人嘅方法唔同咯。我一直冇期望你認同我。我諗我嘅包容已經去到頂點。我諗我哋要冷靜，分開一下。
停啦，美雪，美雪，美雪停啦，唔好再跳啦，美雪，停啊！你睇你做乜嘢啊你？媽咪同我講你跳咗成個通宵啦，個人會虛脫㗎。你乖乖地沖個涼啦，休息下好唔好啊？我冇嘢，我想出身，我想繼續跳舞啊！唔得啊！你唔好咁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又想講咪講咯，你想喊你咪喊咯，你咪擺喺心度做咩啫？媽咪見到咁我好心痛啊，你知唔知啊？由我決定查 Amber 開始，我已經預咗搞成咁。你嘅底線比任何人都高，一個縱容病人扮病嘅醫生，你更加容許唔到，係咪？意見不合啫，冷靜下，遲啲咪冇事咯，好唔好？媽咪唔使擔心啊，我唔會俾我情緒影響我工作㗎。點解我兩個女咁硬頸嘅咧？你哋越係咁，我越擔心你哋，你知唔知啊？媽咪唔好咁啦，傻妹啊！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我同媽咪都會喺你身邊支持你㗎。唉，你又係嘅，嚇咁大鑊，你應該撲出去救火啊嘛！喂，美雪晨早同崔水華秘密行事，成晒定局啦，我點救火啫？我係有心隱瞞 Amber 件事嘅，所以我預咗美雪有咁嘅反應。你係咪男人嚟㗎？拖泥帶水咁樣，咁點啊？有得係美雪走，咁啊你攬住個前度個人世啊？我只係想幫下 Amber， 而且佢香港冇人冇物，要醫好猛橋心智症候群係要好耐嘅時間。醫人冇問題，你個問題係冇同阿美雪好坦白咁溝通啊嘛。而家講乜都冇用㗎啦，等 Amber 好翻先再講。佢出咗院一定唔可以再喺 Auntie 嗰度住，所以我諗住帶佢80號嗰度住，起碼嗰度多啲人可以睇住佢。你有冇意見？哇！你唔係啊嘛？前度變二奶，仲要登堂入室。但我真係唔放心 Amber 一個人住出邊啲酒店。我會氹佢睇精神科，等多啲人關心佢。我相信佢會好快好快。我當然唔想冇咗美雪啦，但我更加想醫好 Amber 個病。講到尾都係我以前唔好，所以先累咗佢。針冇兩頭利嘅，情義兩難全啊，兄弟。唉，總要另外一半咧，先至係盡情盡意。嗱，即係好似一件頭咁啊，佢唔會為咗第二個而放棄阿魚仔㗎，而我亦都唔會為咗第二個而放棄我老婆㗎喎。我啊，為咗呢段婚姻，專登咧就調去護士診所嗰邊，朝9晚6啊！嗱，我有時間安排啲小朋友啦，咁我老婆就唔會詐我型啦，唔會詐型咁咪開開心心咯，我仲可以同佢拍拖添啊！真係唔明你啲後生仔點諗，喐下又話要冷靜，喐下仲分埋手添。所以呢兩日咧，魚仔就去咗陪美雪，希望勸到佢咯。哦係喎，魚仔話有個咩新密碼留低俾你響間房。哦。喂，我蒸埋條魚就食得飯㗎啦。一件頭，你上次喺 locker 攞到嘅相片就係新嘅密碼，我估你有留低相片嘅嗬，魚仔。點啊？第一日喺護士診所呢邊做嘢慣唔慣啊？呢度咧雖然話跟翻啲心臟病人嘅 case， 教佢哋食藥啊，同埋一啲健康嘅飲食，但係啲病人都幾麻煩下㗎，所以咧要打醒12分精神睇住佢哋，如果唔係大件事啦。不過我一諗起今晚可以同你撐台腳，咩都醒晒啦。我仲買咗7點半飛睇戲，之後咧去補習社接埋龍仔就啱啱好啦。啊呀，老婆，以後咧我哋每一個星期都揾一日出嚟叉叉電咯。
今晚咧，我哋一於食餐好嘅，就當係慶祝我哋結婚之後第一次嘅拍拖紀念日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遲咗少少，我幫你睇埋啊。過晒鐘噶啦喎，醫護都要食晏，不如你哋再約過啦。唔睇阿爸啦，我都話唔趕過嚟噶啦，搞到我上氣唔接下氣。你咁下唔聽人講咯，琴晚大通宵排達到今朝，而家心好痛，咁樣負責睇下咩事啦，唔該你哋幫忙睇下啦。啊，算啦，下次你要準時啦。唔該晒，唔該。唔怪你老婆咁擔心你啦。你之前咧嚟覆診嗰幾次啊，都話你血壓、血糖、膽固醇都係好高，今次都係唔例外。正常人咧個血糖指數大概係4至6，而你咧就14個 millimole per liter。其實你有冇聽我哋講注意飲食、戒煙戒酒㗎？咁男人出嚟做嘢應酬多，食煙飲酒啊，梗係少不免㗎啦。點顧得咁多啫？唔係隻衰嘢緊張啊，我都費鬼事嚟 check 啦。係你老婆啊，都係關心你啫，好心你聽下佢講啦。啲女人仔啊，識啲咩啊？做咩啊？你心口唔舒服啊？唔知點解咧？呢幾日個心咧，硬係揞住咁樣啊！我之前咧做過肺腫瘤嘅切除手術，唔知關唔關事咧？應該唔關事啦，反而咧你3年前通過波仔，仲係三高人士，可能頭先你跑嚟嘅時候引致心臟病發，血管塞咗都未定喎。哎呀，點啊？冇事啊你？唔使驚，我姐幫你叫醫生。心臟道管檢查發現，你通波仔植入嘅4條支架全部塞晒，再加埋個 ECG 唔係好正常，有持續缺氧嘅跡象。我哋安排咗聽朝會幫你做搭期手術。做手術啊？會唔會死㗎？咪鬼就我死啦！小手術啫嘛，住3、7日咪出得院咯。你啊，咪鬼喺度喊苦喊忽啦！快啲嘭嘭聲落去，幫我買啲毛巾牙刷，轉頭佬走啦！好啊。啊，何太，係啊，頭先你沖涼嗰頭留低咗個手袋啊。唔該晒你，唔該。唔使。真係大頭蝦，咁重要你都留得低。咁我行先咯。醫生啊，我個手術可唔可以過幾日先做啊？你因為4條支架塞晒，血流唔通，所以先會心絞痛。如果唔做手術，好大可能會心臟衰竭，隨時有生命危險㗎。好彩藍姑娘及時送你嚟，年中有唔少人喺街度心臟病發，送到入嚟已經太遲啦。我聽日老婆21歲生日啊，我應承咗帶佢迪迪嚟慶祝㗎。佢18歲嫁我嗰陣時已經話好想去，但係我嗰陣時怕佢唔肯跟定我，咪咪鬼對佢咁好。但係而家我怕冇機會。你啊，唔係知道自己有病，平時聽老婆話注意身體嘛。我咁樣做都係想佢對我好啲，關心我多啲。但係我而家真係知道佢對我真係好好，好愛我。但係我怕我以後冇機會對翻佢好。生死無常，愛就要愛得及時。時間唔係永遠都有，機會唔係永遠都擺喺你面前。不過點都好，我同楊醫生會盡力幫你嘅。洋葱，今次手術嘅難度咁高，縫針嘅線仲有個頭髮 ，Dr. Chin 都肯俾你幫手，你要加油啊！我上次咁對你，你唔嬲咩？可能係我做咗啲嘢令到你誤會啦。其實我只係喺度守護緊我要守護嘅人。明白，我亦都諗清楚，我同晶晶嘅感情根本冇開始過。雖然我成日寄嘢俾佢，同佢上網傾偈，或者只係一種習慣。反而我對車車有一種牽腸掛肚、患得患失嘅感覺。雖然我哋成日見面，但係佢每晚都出現喺我夢入邊。我好肯定，車車先係我所愛嘅人。咁晶晶佢知唔知啊？早幾日我 send 咗 email 同佢講，不過佢冇覆我啊。我見佢每日都有 update 社交網站，分享佢多姿多彩嘅生活，心情應該冇受影響嘅。咁你幾時先會同車車表白啊？放心，我唔會再拖泥帶水，因為今次嘅手術啟發到我，生死無常，愛要愛得及時，時間
係唔會等人。我已經縫咗2條血管，仲剩咗2條交俾你。食到超聲波，見到 LV contraction， 好好。Excellent。先生啊，顧先生點啊？唔使擔心，手術好成功。唔該。你唔係話要愛得及時嘅咩？你仲企喺度做咩啊？係喎。今日呢餐我請，當係多謝大家成日推住我周圍去，幫我適應輪椅生活。Justin 你真係客氣啊！係啦，我聽媽咪講話，你控制架輪椅控制得好好咯，而且咧喺上面跳舞仲好流暢添。其實要控制輪椅真係要用好大臂力，你仲可以喺上面跳舞，我真係好佩服你。可能係上天俾我嘅考驗啦，要用另一種方式跳舞，用另一個角度去睇呢個世界。開頭我都覺得係噩夢嚟㗎，不過原來都唔係好差啫。嗯。嗨，咁多位。係。咦？張輪椅邊個㗎？問咁多做咩啊？睇你走得咁快，肯定唔會嚟揾我同阿宇仔啦，嗬？哦，咁本來約咗車車嘅，不過佢約咗你哋 high tea，咁我咪厚住面皮嚟咯。想搭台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親埋你啦，嚟。誒唔好啦，奶奶，我應承媽咪咧要帶 Justin 翻去食飯啊，我哋差唔多走㗎啦。哦，咁啊。嗯。你哋有下場唔預我？難得洋葱嚟到啊嘛，你嚟陪佢飲下嘢咯。我哋走啦嚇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慢慢舉手啊。拜拜拜拜。車車啊，我喺前邊咧 book 咗間餐廳啊，啲嘢好好食㗎，仲係 organic，應該啱你嘅。你有嘢想同我講啊？間餐廳氣氛好好㗎，我哋邊食邊講啊！落車啦，行前少少就到㗎啦。咁急落車，好容易拎漏嘢㗎，慢慢啦。唔緊要啊，我哋下一個站先落，行翻轉頭都唔係好遠嘅啫。車車，行啦行啦。車車，呢個站仲唔落，要行好遠㗎。好快啊，等陣啊，唔該。落嚟啦，行啦。陣間段路嘅風景好靚㗎，我想睇埋先啊。嚇？車車啊，不如我講個故仔俾你聽啊。好啊。以前有一個女仔，佢好中意搭巴士睇風景。有一日，佢發現沿途嘅風景都好靚，個巴士埋站，喺佢眼前出現咗一個充滿聖潔陽光同埋鮮花盛開嘅地方。但係由於個女仔佢未嚟過呢個地方，佢好猶豫，冇落車。咁個巴士就繼續駛去下一站。之後個巴士又再停站，嗰度有一條清泉，綠草如茵，有到小精靈好勤力咁喺度做緊嘢，但係個女仔又再猶豫，又冇落車。最後架巴士駛到個陰暗嘅幽谷，咁個女仔以為個司機會駛返回頭路，但係個司機同佢講：呢一個已經係終站，之前嘅天堂仙境你都冇落車，
剩低嘅就只有地獄。你係咪講緊鬼故啊？車車，我想講你聽，有啲嘢明明擺喺你面前，如果你猶豫不決唔肯接受嘅話，結果就係蘇州過後冇艇搭。唔係每一樣嘢都可以等啊！我同自己講，如果認定咗一個人，就唔會再嘥時間去等。但係我覺得等都唔係一件壞事啊。但係人隨時連等待嘅機會都冇，我哋接觸咁多生離死別，可能我下秒鐘就會發生意外。我唔想死之前先後悔，自己從未試過好好愛一個人。我唔想再等，因為我明白愛要愛得及時。車車，我中意嗰個係你，我要做嘅已經做晒，而家就等緊你。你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，陪喺你身邊，同你一齊睇以後嘅風景？在很久很久以前，你離開我，去遠空翱翔。你擁有我，我擁有你。係件頭，車車終於接受咗我啦！由今日起，我楊沛聰再唔係宅男，而係一個幸福嘅男人。皆因我有一個溫柔賢淑、令人如沐春風，好似選美冠軍一樣咁靚嘅女朋友。恭喜晒啊！做咩啫？又達文西上身去玩解碼。解碼遊戲幾好玩㗎，不過未諗到之前有啲頭痛咁解啫。大哥，呢張相應該係中低角度影上去嘅噃，應該坐喺張凳度影，唔通係張輪椅？今日我同魚仔佢哋 high tea 啊，佢身邊有一張吉嘅輪椅，我問佢係邊個嘅，佢又冇答過。哇！你好自格，你擁有我，我擁有你。冇事冇事。哎呀，sorry 啊，其實我好耐冇彈過琴啦，所以手指都硬晒。我哋 sorry 真拉起嚟幫手。成日 Miss 係咪跳得好核突啊？得啦，練咗幾個鐘 OK 㗎啦。總之點都好啦，我就係希望到時咧唔好出醜就好啦，唉。唔會，到時啲觀眾咧係病人嚟嘅啫嘛，病人生日會又唔係武林大會嚇。為咗我今次辛苦你。哎呀，總之我自作業啦。你啊，好記住你應承過我啲咩啊？你肯應承我同我跳舞做我 partner，你話乜都得。美人計俾你搞掂咗，不過辛苦啲，要損手爛腳。冷嘲熱諷，仲要袖手旁觀，呢個咪就係你咯。好啦，喂，有啲肚餓，不如食啲嘢，你食杯麵啊！出去食好過啦。嚟行啦。咁即係話你知接受咗洋葱㗎咯喎？咁我又冇諗咁多，但係佢嗰一刻好真心，咁佢又好有誠意，所以我冇拒絕佢咯。點都好啦，我都希望你會有個 happy ending。佢哋話去食宵夜啊，你哋未出？我已經食咗嘢啦，所以唔肚餓。我想練多陣啊。我幫你買。好啊。頭先咧，我見你彈嗰 middle C， 點解咁用力咁嘅？因為我以前屋企嗰部琴咧，咁 middle C 鬆咗㗎，所以要好大力先彈得有聲。咁而家慣咗手勢咯。先生，呢部琴有個琴鍵係鬆咗嘅，如果你唔介意，我可以平啲賣俾你啊。好啊。
食。呢個琴嘅 middle C 個部分咧係有啲鬆鬆地嘅，要大力啲彈咧先會有聲。你試下，應該會適合你彈。大家好，呢個 party 係咪好熱鬧呢？嚟緊呢，有2位我哋識得嘅朋友同我哋跳翻隻舞，佢哋就係 David 同埋阿 Moon。冇事啊嘛，冇事，再嚟。哇，好精彩啊！不如講幾句啊！好多謝大家嘅掌聲，好高興可以今日喺度為大家表演。其實嚟緊嘅日子咧，我將會同大家一樣，會喺間醫院度同病魔對抗，同佢哋搏鬥。呢件事我好想多謝一個人，一個我生命裏邊最重要嘅女人，就係企喺我隔離一個咁靚嘅女士，孫曼月小姐。好 sweet 啊！一肥一瘦真係 perfect match 啊！大家好開心係嘛？想唔想再開心啲，再熱鬧啲啊？咁我哋請埋駱文生醫生出嚟，同埋向天儀醫生出嚟一齊彈琴，好唔好啊？好！知唔知啊？睇嚟你心情好翻好多喎，係因為成功幫我妹同 David 伴奏，定係話因為呢個琴啊？兩樣都係啦。今晚全靠你我先可以完成呢首歌啫嘛。你仲送佛送到西，總之多謝你啦。唔使客氣，其實我都係借花敬佛啫。咦？呢有冇係屋企細個嗰部琴嚟㗎？我認得條痕啊！唔係真係咁啱啊嘛？細個嗰陣咧，阿輝同佢爹哋嚟我屋企整盞水晶燈，點知盞燈突然之間跌咗落嚟喎，仲爭啲整親我添。好彩阿輝撲過嚟幫我擋住咋。不過咧，啲玻璃碎就刮花咗部琴，阿輝咧仲受咗傷添。我哋兩個都係咁開始㗎。咁呢個可能係佢送俾你嘅禮物，用另外一個方式話俾你聽，佢守護緊你。一定係阿輝俾我嘅 signal。其實如果唔係我遇到呢個琴，又或者呢個根本唔係你以前嗰個琴，咁你係咪就會冇咁開心啊？上次你風鈴聲救翻你算係一個奇蹟，今次呢個琴亦都算係一個奇蹟。咁但係你到底要需要幾多個奇蹟先認識到，其實你可以喺呢個世界上邊有健康、有心跳、有呼吸，可以睇到日出日落，聽到風聲海浪，其實已經係上天俾你最大嘅恩賜嚟㗎啦。阿輝已經死咗，無論佢係咪俾咩signal你，係咪真係守護緊你，你都要生活落去㗎啦。其實你身邊仲有好多守護天使守護緊你，譬如你爹哋媽咪、你嘅親人、你嘅同事、朋友。MRI 同血管造影報告已經出咗，證實你個腦近運動神經區域有 ABM。動靜脈血管畸形，你之前暈低都係因為呢條畸形血管有微量出血引起。為免情況進一步惡化，我哋建議你馬上開刀做手術。
即係唔係 cancer， 唔係家族詛咒。雖然唔係腫瘤，但係畸形血管好接近運動神經區域。喺手術嘅過程裏邊，有機會傷及神經，咁就會影響你日後嘅肢體活動同埋語言能力嘅。冇錯，我哋建議你做 awake craniotomy 清醒開腦手術，咁就能夠更加精確觀察腦神經功能，將後遺症風險減到最低。由於成個手術過程咧，病人嘅神志係清醒嘅，咁除咗要承受一定嘅壓力之外咧，仲要同手術團隊有好密切嘅配合，心理質素要相當高先得嘅。如果你同意嘅話咧，我哋會詳細講解成個過程俾你聽。唔使驚啦，你會冇事㗎。唔係驚，我唔捨得啫。我啲頭髮咧10幾年㗎啦。啲頭髮可以生過啫嘛，你唔好諗係無謂嘢啦。對唔住。仲有啊，你呃咗我跳舞啊，我未同你算賬啊嚇。其實我仲想貪心啲，悶。其實我想你同羅文兩個可以平心靜氣咁坐低傾下偈。你試問一個可以幫朋友無條件咁治療情傷嘅人，點解會喺你心裏邊、喺你口裏邊會有一個咁無情、咁冷血嘅人？如果我嘅病可以幫你兩個改善關係，又可以幫你及時幫千兒治療個情傷嘅，我覺得我病係值得噶咯。我做醫生咁耐咧，都係第一次見個病人病得咁開朗、咁開心，仲可以守護其他人。唔知，我好中意咁嘅。其實一直以嚟，我有晒心理準備，以後嘅日子可能要坐喺輪椅上邊，所以今日趁住車車陪 Justin， 我想順便試下適應。傻女，難得你咁睇得開，無論點我都會陪住你嘅。魚仔，你好堅強啊！我哋大家互相支持啊！張醫生，咦？點解你會坐輪椅嘅？我今日做實驗啫，唔使理我。聽講你哋今日嚟跳舞喎，我專登嚟捧場嘅。多謝支持。雖然而家 Justin 唔可以同我一齊跳舞，但係我哋都會繼續努力㗎。所以我哋而家改咗個隊名叫做 Justin Forever。咦，張醫生，不如我拖你前啲啊，睇下清楚啲啊嘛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得㗎啦。7、5、1。禮物攞到，即係話開咗個鎖啦。點啊？呢一 round 嘅解碼有冇從中享受到樂趣啊？當我坐住輪椅睇到751呢3個數目字嘅時候，我一啲都唔覺得有趣，因為喺嗰刻我先發覺，你比我想象之中堅強，更加能夠接受自己個病。而我近排就好似驚弓之鳥咁，冇好好守護你。我啲都冇怪你㗎。
我只係希望你可以學識放鬆，唔好咩事都諗晒上身，要對自己好啲。我應承你，以後無論遇到咩事，我都會好似你咁樂觀積極咁面對。你話㗎，咁好啊！我哋做一個勾手指尾嘅手帽，放喺房度，警惕住你，提醒住你。好，等我幫 David 做埋 Awake Craniotomy 之後，手術成功就代表以前專注工作嘅一件頭已經翻咗嚟，以後冇嘢再難到我。呢個手術對主刀嘅要求好高，唔單止時間要掌握得好，而且亦都好考團隊嘅合作性。但係老公，我相信你一定得㗎。怎可是你我分開？可否改寫得像你我當初？還相愛，只可惜上集難逆轉，傷感的下集仍然未播。我會修改，如果當晚沒扣分神來。緊張佈置，如果不必會再猜疑。